umbrella 咁大嘅，係咪先？係啦。咁另外咧，其實我都好多謝我之前就遇到即係我哋另一位嘅顧問啦，一陣大家會見到佢啦 ，Rico Yao。咁其實大家俾啲掌聲佢先啦，係啦。咁佢都係藥劑師嚟嘅，咁係我呢行嘅前輩啦。咁其實我都係因為佢嘅原因去認識到呢間公司。咁我就覺得了解呢間公司好大啦，好好嘅。咁做啲咩令到我哋要即係點樣對呢間公司有信心啊？點樣知道佢嘅產品係好嘅，係安全嘅？其實即係Rico 咧，佢本身佢自己咧就係香港呢個嘅 Pharmacy and Poisons Board， 中文就係香港藥物及毒物管理局。其實係咪講完都唔知咩嚟㗎？係啦，其實簡單啲嚟講咧，就好似香港就係美國嘅 FDA 咁樣，係啦，係咪好犀利啦？其實咧就係大家俾掌聲啦，係啦。咁佢就幫咗呢個局啦，其實做嘢咧就做咗10幾年㗎啦。咁其實呢個局做咩咧？所有香港嘅藥物、健康食品、化妝品咧，都係受到人管理嘅。有啲咩問題，有啲咩程序，咁呢樣嘢都 Rico 都可以講得好清楚俾我哋知道。而即係我都係呢個咁樣一步一步咁了解公司。咁當去到知道公司有呢個委員會嘅時候，佢又有一個機會俾我去嘗試或者去接觸間公司，我都覺得好榮幸。咁我即刻嘅當時話好啊，你去反應啦，係咪先？因為好有使命啊，免費去幫助我哋咧解決好多嘅問題啦、健康嘅問題啦。咁其實Rico我應該會介紹嘅，其實不過你哋而家講完我好想反為問下你喺呢段時間裏邊，其實風雨不改都會係喺呢度咧服務我哋咧，係你覺得係有咩你嘅得着啦，或者係感覺咧咁樣咧？可唔可以講下你嘅感受？個感受啊，其實當然係好開心啦！即係見到其實好多人嚟，即係唔會話即係嚟到帶到個客過嚟，其實係問你喂點做，或者想你幫佢 sell。其實佢哋都係為咗個客或者對咗自己嘅健康着想。我覺得呢樣係最難能可貴嘅，係咪先？好多我哋嘅顧問，專業嘅顧問，你哋在座係咪咁㗎？我哋好有愛啦，同埋咧真係真正去幫到佢哋咯。每一個人要運用我哋公司係咁優質嘅產品啦。好多謝阿 Chris 咧嘅分享啊。其實咧你要留一留步啊，因為我要而家就係介紹你嘅介紹人啦。咁佢本身咧就係、咁你頭先都介紹咗，咁但係我好想咧就話俾你聽，其實頭先佢講嘅嗰個藥物及毒物嘅管理，即係 FDA 啊，美國等於香港咁勁嘅喎。原來佢話幫我聽Chris 咧一陣間落嚟嗰位嘉賓，佢話幫我聽，佢就話全香港有3000個藥劑師註冊嘅有牌嘅，但係咧只有3位咧可以咧喺呢個委員會裏邊嘅。同時間咧，佢哋咧所有香港嘅入口嘅食物藥物啦，所有化妝品啦，包括毒藥啊，其實西藥都係毒藥嚟㗎嘛，係咪啊？但係佢就係咧幫助咧係更加多人咧去俾佢哋查詢咯。咁好啦，喺呢個時候我哋要俾佢時間上嚟啦，有請我哋嘅委員會顧問，就係見到佢啦，唔該係啦，唔該。好，大家好，晚安。咁因為我得5分鐘，咁5分鐘咧就唔夠嘅，因為50分鐘都唔夠嘅。由邊度開始講起先咧？點解會加入呢個委員會啦？同埋你嘅使命係點？係啦，咩？我真係太多嘢諗。咁咧就呢個委員會喺公司咧就要我空降。咁呢次政府啲 post 咧最高級嗰啲係要咩？登報啊，或者佢自己內部提升係嘛？原來冇人咧就要空降，咁公司喺大概05、06年度咧就要揾一個叫即係醫生或者係醫務界嘅人做一個叫做醫學顧問。我諗公司都揾咗好耐，可能係又好似其他機構咁啦，冇一個適合。我梗係覺得冇一個適合咁點咧？最後公司揾到我咧，唔錯啊，幾好啊，我可以做啊咁樣。咁我就去同公司去理順咗呢個咁嘅委員會，咁我就擔任咗佢哋嘅 chairman。
咁啊，亦都好高興啦，因為公司亦都好似阿 Chris 咁講，好大。咁啊大，咁我中意做大嘅嘢。細嗰啲公司揾我唔到嘅。咁啊大嘅就好，因為上市嚇，喺道瓊斯上市㗎嘛，冇記錯係嘛？咁啊紐約啊，咁啊，咁呢個就係我即係成立呢個委員會嗰個故事啦。咁啊，至於今日在座咧咁多人咧，因為其實我睇到唔清楚，我知道呢度有冇千幾人？有。千幾人裏邊，其實係咪今日先第一次見我嘅？係啊。大部分都係嘛？嗱，我想啊，我係咪有啲 PowerPoint 要我片？所以即係可以播出嚟。嗱，其實咧可唔可以放得出嚟？放咗未？見到。係咁遠啊！嗱，我陣間先講嗰 part 我做乜嘢啊？咁其實我喺認識康夫羅係95年認識呢間公司嘅。咁啊係4月28號做會員，好好記性喎。讀藥唔可以冇記性。係，我朋友你好。咁啊，去到入咗呢間公司之後咧，就我都環遊世界超過，我諗我飛啊，我 passport 咧抌印咧，我已經剪咗2本 passport 嘅。咁點解咧？因為原來跟康夫羅飛到好攰，周圍飛，咁啊認識咗好多國家唔同嘅朋友。咁啊，所以我對呢間公司咧就好有感情，同埋咧就好理解佢嘅產品啦，唔使講啦。咁啊，產品就絕對好熟，法例亦都好熟。咁啊，大家如果對法例、對公司即係這間公司裏邊有所有疑問咧，咁啊，我都可以喺呢度啊，代表政府答你得嘅。咁你唔使擔心。咁啊，但係咧就唔好 call 我啦，因為我電話就唔記得你，因為我爆碼肯定。咁啊，最好透過公司揾我就好啲啊。咁啊，至於咁嗰95年入咗公司加入咗啦，咁啊食產品啦。咁你估我食咗產品幾耐咧？講你都唔信，我諗醫生都唔夠膽去食咁耐。我食咗超過10年嘅康夫羅。你所謂嘅識嚟嗰度識咧，我飲咗10年㗎啦。個茶咧就冇咁耐，因為個茶咧就我中意飲下又唔飲下咁樣嘅。咁啊就即係好犀利嘅都，因為講得太多又冇乜意思啊。咁我想講話95年加入咗啦，咁就又環遊世界啦嚇。咁我就跟住咧就去咗某個國家又做咗一大輪，即係呢個叫做咩即係因為中國要請我去，中國康夫羅都要請我去講嗰啲產品嘅。咁原來康夫羅公司啲產品個個國家都唔係好同嘅，咁但係個理念係一樣嘅。咁所以咧就喺06年嗰陣咧，但係因為我有啲屋企有啲事咧，我就停飛。咁停飛咧，咁呢幾年做乜咧？咁認識咗呢幾年裏邊做咗一件好特別嘅事。頭先嗰位朋友咧，好似企咗呢度影我相嗰個咧，咁我就係啱識佢嘅啫。其實識係嗰件事裏邊我先識佢嘅。咁啊，佢啊，因為今日好似買咗5張飛嚟係咪？係啊。係咪 Elsa 係啊？係啊。係啦，咁啊好辛苦嗰呢3年咯。咁啊嗱，你哋唔知我哋做乜㗎啦。咁我同佢見過呢個周樂局長咧，就搞咗幾年。咁啊搞啲私人嘢嘅啫行我。好啦，咁啊今日咧就講翻啲同你哋有關係嘅啦。咁呢幾年咧，因為好大壓力嘅，唔係做康夫羅大壓力啊，冇呢個冇壓力，但係個壓力係嚟自頭先嗰位小姐 Elsa Wong 我哋所處理嗰啲事情。咁啊咁大壓力咧做乜咧？就咁啊第一個 slide 見到啲咩嚟？呢個係我嘅種花嘅農場，我走咗去種花嚟減壓。咁啊呢架車咧係我真係鬥車嚟減壓。知咩叫鬥車啊？即係將一架車砌出嚟掟啲零件翻嚟咧。咁啊再下一張快啲啊！呢架車都係我買嚟整花園嘅。咁啊呢個係屬於壓力之下我先要做嘅嘢啊。咁啊買啲樹翻嚟種下咁樣。呢個我花園啊。咁啊再唔該。呢個車嚟嘅啫，咁啊開咗嚟。咁你記得我個綿羊仔見啊？康夫羅都好似有個綿羊仔嘅係咪？你哋要攞咧，我好中意綿羊仔嘅。咁啊唔該下一張嚇。咁呢個咧係一個果園嚟嘅。咁果園裏邊有幾廿棵果樹，咁都係我去打理嘅。咁呢幾年咧就係走去，因為壓力問題就做咗呢啲咁嘅嘢。好啦，完咗未呢個？可以繼續係啦，差唔多。得啦，我要 round up 就差唔多，時間就夠啦。係啦。咁啊，大家咧。如果要聽關於產品咧，公司有冇安排？有㗎。嚟緊我哋會再安排嘅公司係咪？我聽講。哇！俾掌聲鼓勵我。咁啊！哇！我哋分享咗㗎嘛。如果我講，你哋嚟唔嚟聽㗎？哇！咁犀利。犀利係嘛？係啊。
啊，應承你啊！好，一定會啊，因為咧佢好專業嘅，同我哋分析過。我聽過阿 Rico 咧講嘅產品啦，哇好出色，係啊，因為今晚係頒獎俾你哋啊嘛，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我哋要頒獎，大家我哋要因為有相機喺度影緊你啊，咁所以咧我哋依一下落嚟要頒獎時間啦。而家 Chris 啦同埋阿 Rico 咧喺度啦，企喺前面啦，咁我哋都知有前面有相機。